前一集梁家琪对于题目嘅分析都几精彩嘅，但系可惜都系挑战失败啊！呢一集我哋请嚟咗陈晓东，身为歌手同埋词曲创作人嘅佢，应该对文字都几敏感啩？唔知道佢能唔能够靠住呢个优势挑战成功呢？晓东啊，晓东，以下边一个字词系的起嘅政治啊 ？A 系吊起，二系啄起，系嘛？我唔知系咪喎，你估下边个系先系？沙 C 系。的起，因为的起啲嘢咧就系讲紧，我系攞啲好似有少少杠杆咁样的起啲嘢，系啊，即系有重量嘅嘢，啱嘅，因为系用手啊嘛，所以手字旁咯。恭喜晓东第一次参加我哋嘅节目就挑战成功，睇嚟佢充分发挥咗作词人嘅天赋，对于文字确系有自己嘅理解嘅。咁就再请我哋嘅星级主持关风兴为大家讲解的起嘅典故啦。大家好，我系关风兴。继续有我哋讲咩？我哋平时大家讲嘅的起，其实佢嘅正字系咁写嘅。嗱，当我哋好大决心要做一件事，就会讲我会的起心肝，努力温书，下次一定要攞到100分。又或者想拉起一个人，我哋会讲同我的起去。北宋广允就系咁解释：的引也，即系指牵引，有拉嘅意思。而的亦都代表用力拿起，好似我咁，为咗梦想，我都有的起心肝去选港姐噶。咁你又会点呢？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